今日好高興咧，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咧，關於奧米加3咧同埋長壽嘅秘密喎。嗱，咁奧米加3係啲乜嘢嚟嘅咧？我哋睇下咧，呢個圖咧就話奧米加3咧其實係脂肪酸嘅一種嚟嘅。咁其實咧脂肪酸咧可以分咗兩個類別，兩個大嘅類別，一個就係飽和脂肪酸啦，另外一個咧就係不飽和脂肪酸。咁咧就係奧米加3咧就屬於不飽和脂肪酸裡面嘅再細分嘅多元不飽和脂肪酸。咁多元不飽和脂肪酸咧其實係包括咗咧奧米加3同埋奧米加6嘅。而單元嘅不飽和脂肪酸咧就係奧米加9，亦即係油酸啦。咁我哋睇翻咧就我哋成日日常生活所認識到嘅油啦嘅食用油啦，佢點樣去分呢啲類別嘅脂肪酸咧？咁我哋咁講啦，嗱，橄欖油呢個苦茶油咧，大多數咧都係以奧米加9咧油酸為主嘅。咁咧就佢個性質咧比較穩定啦，咁攞嚟用嚟做主食咧就比較好啲嘅。咁另外咧就係多元不飽和脂肪酸咧，就係奧米加3啦，同埋奧米加6。咁通常唔會獨立存在嘅。咁呢兩隻咧就係有一定嘅比例咧，就係一齊存在喺度嘅。咁啊，奧米加3咧就係比較多啲嘅咧，就可以喺魚油啦、喺呢個海藻油啦，同埋亞麻籽油嗰度可以揾得到嘅。咁另外奧米加6咧，就大多數咧就喺啲大豆油啊，同埋啲葵花籽油啊啲地方可以揾得到嘅。咁咧就要注意咧，就係點解我哋成日講咧食奧米加3咧比較健康啲咧？因為我哋奧米加3咧，其實咧就係對心血管咧一路下邊咧就會有講點樣對心血管有好處啦。但奧米加6呢度可以咧順帶講一講咧，就係我哋日常出街食飯啊。好多時用咧出邊，因為要控制成本咧，用嘅油都係以大豆油啊、花生油啊、呢個葵花籽油呢啲為主嘅。咁呢啲油咧經過精煉咗之後咧，就會產生大量嘅奧米加6啊。應該咁講，有好大成分嘅奧米加6裡面經過高溫處理之後咧，佢好容易會變成反式脂肪嘅。咁所以我哋日常出街食飯咧，點解啲人成日話唔健康就咁樣啦？因為咧就反式脂肪咧，好容易令到咧心血管阻塞啦，有咩中風嘅問題嘅。嗱，跟住呢度咧就認識一下咧奧米加3嘅成員咧有啲咩來源，同埋佢哋咧喺我哋身體裏面咧係點樣去轉化嘅喎。嗱，我哋奧米加3咧其實咧就喺素食嗰度咧都有奧米加3嘅。咁咩食物有咧？就係好似羽衣甘藍啦、啲黃豆啦、同埋啲合桃啊，裡面都有啲植物性嘅奧米加3，我哋叫 ALA。咁你動物性嗰啲喺有啲乜嘢嘅奧米加3嘅成員咧，就有 EPA 啦，有 DHA 啦，同埋一種叫 DPA 嘅。咁呢啲嘅來源咧，好多時係嚟自我哋深海嘅魚啦，咁同埋咧啲海藻啊。咁點解深海魚會特別多呢啲咁嘅奧米加3嘅成分咧？就係因為佢哋由好細嘅即係魚苗嘅時候咧，就已經食嗰啲海藻啊。其實海藻就係好豐富嘅奧米加3嘅。咁一路咧，嗰啲魚一路大咧，就透過食物鏈咧，就累積咗啲奧米加3脂肪酸咧，就喺佢嗰個皮下脂肪裏面啊。咁所以深海個魚係特別多嘅。咁咧就以 EPA 啦、DHA 為主啦，大多數都係咁啦。咁但係 DPA 係咩嚟嘅咧 ？DPA 會好多時喺某幾種嘅深海魚啦，又或者多數係海獅啊、海豹、海狗啊呢啲咧，佢哋嘅皮下脂肪係比較多啲嘅。咁呢度講翻佢哋個關係啦。咁變咗咧就我哋平時食喺動物同埋植物裡面都可以有機會吸收到奧米加3啦。咁但係植物如果入到我哋身體會點咧？去轉化奧米加3變成 EPA、DHA 呢個過程咧，其實吸收率咧個轉化率得0至9% 嘅啫，即係每個人個吸收同埋轉化咧嘅情況都唔同嘅。咁所以點解素食者咧，即係成日食素啊，主要食素嘅人咧，就要補充一啲奧米加3嘅添加劑啦，因為佢唔食得動物性嘅食物啊嘛。咁嗱，如果動物性嘅食物，我哋知道要食多啲深海嘅魚咯。嗱，咁啊喺呢度咧可以簡單講一講咧 ，EPA 同 DHA 咧各方面咧都有一定嘅作用嘅。EPA 咧就要幫我哋咧嗰個對心血管嘅效果咧特別好啲嘅。同埋咧 EPA 咧有一個最終嘅轉化過程咧，可以變成咧DHA 嘅，而 DHA 咧就會對我哋嘅神經系統啦、
眼啦、腦部嘅健康咧係比較重要啲嘅。嗱，跟住咧，我哋再講一下咧，奧米加三點解咁重要咧？嗱，奧米加三其實有好多研究咧，就攞奧米加三脂肪酸嚟做研究，同我哋好多嘅疾病咧，其實係有相關性嘅。特別係啲心血管嘅疾病啦、代謝性嘅疾病啦、一啲炎症啦、情緒嘅疾病啦、眼睛嘅毛病啦、骨骼同埋關節嘅種種咁嘅問題咧，都有一定程度嘅關係喺度嘅。嗱，呢度咧，我哋可以睇一睇咧，奧米加三同呢個血循環有啲咩關係？嗱，好多人都唔知道咧，原來奧米加三咧係喺我哋令到我哋個紅血球咧係可以變形嘅喎。點解變形咁重要咧？就係話，當我哋個血管去到一啲分叉嘅微血管嗰度咧，如果個紅血球唔識變形咧，佢就入唔到呢啲微血管嗰度啊。咁我哋喺左手邊嗰個圖咧就可以見得到咧，變咗形嘅奧米加三咧，因為佢有彈性可以變形啦，就可以攝入一啲微嘅血管嗰度。咁咧呢個係好重要嘅。譬如我哋啲器官咧，譬如眼啦、我哋嘅腎臟啦、我哋嘅腦部啦，有好多嘅微血管嘅。咁如果去唔到啲地方咧，我哋攞嘅養分啦、氧氣啦，都係攞得唔足夠啦。同埋咧，有啲新陳代謝物會積咗喺度咧，係要排走一啲毒素咧，我哋就帶唔走嘅。咁所以好多嘅毛病咧，就嚟自呢啲血循環咧做得唔好咧，會引起噶啦。咁右手邊喺左手邊喺右手邊呢一個圖咧，就可以睇到咧，有另一個問題喎。嗱，如果當呢個奧米加三係比較少咧，紅血球唔識得變形咧，比較硬嘅咧，佢會係好多機會咧，去入唔到微血管嘅時候，就會撞咗喺啲分叉位嗰度啊。咁因為我哋個心臟咧有一定嘅血壓噶嘛，即係令到呢啲血咧不斷咧去撞一啲分叉位嘅地方咧，就會形成一啲損傷啊。咁呢啲損傷咧，令到我哋嘅身體咧就會用一啲嘅膠原蛋白啦去修補佢啦。慢慢咧喺分叉位嘅地方咧，會見到咧喺右手邊呢個圖咧就會增生厚咗嘅。咁呢啲係膠原蛋白嚟嘅。咁咧呢啲厚咗咧就形成一啲好似硬塊嘅物體啦。咁咧就個血管咧就一來咧就係即係比較容易窄咗，冇咁易流通啦。另外咧就會比較容易硬嘅。嗱，咁呢度講講咧，呢個咧就係點解其中一個原因咧，即係對心血管咧有好多毛病嘅原因啦。嗱，呢度咧可以講下咧，奧米加三咧，同一啲壞膽固醇嘅關係。咁啊，點解會有個關係喺度咧？原來咧研究有指出咧，奧米加三脂肪酸咧配合我哋嘅膽汁啊，會形成咗一種即係結合物啦。就可以阻止我哋咧個小腸咧去吸收呢個三酸甘油脂入我哋嘅血裏面嘅。咁我哋嘅即係當我哋肝臟咧係少咗三酸甘油脂呢啲材料咧，佢就會做少咗一啲咧非常之細嘅 LDL， 我哋叫做低密度嘅脂蛋白嚇。咁呢個咧就係好多就係講緊所謂壞膽固醇啦，或者係啲人講嘅高膽固醇咧，最主要嘅元兇嚟嘅，就係講緊呢個好微細嘅低密度脂蛋白。咁如果低呢個數量咧做得少咗嘅話咧，其實對我哋個心血管咧累積膽固醇嘅問題咧就有改善嘅。咁可以見到咧喺右邊呢個圖咧就係話低密度脂蛋白咧，其實咧透過氧化咗之後咧就好容易附喺我哋嘅血管上邊。咁咧就會將我哋佢嗰個膽固醇咧附咗喺嗰個血管壁，就帶咗去個血管壁後邊，形成咗咧個血管咧係收窄咗嘅。咁呢個咧亦都係缺血性嗰個中風咧最主要嘅原因嚟嘅。咁呢度咧就係睇得到呢個圖咧，就係如果我哋個低密度脂蛋白可以減少咧，我哋嗰個血管收窄啦，同埋硬化個機率咧就可以降低啦。咁我哋中風嗰個機會率咧亦都可以降低嘅。咁咧呢度咧再講咧就係話點解奧米加三脂肪酸咁好咧？原來佢仲有一個機制嘅喎，佢咧就可以提升咧一啲我哋好嘅膽固醇，去帶走一啲咧低密度脂蛋白附喺我哋嗰個，因為氧化咗附喺血管裏面咧積咗一啲膽固醇喺度嘛，佢可以帶翻走去咧就去翻我哋嗰個肝臟咧嗰度分解翻去嘅。咁所以咧就係奧米加三脂肪酸咧就可以幫助我哋咧，其實可以降呢個壞嘅膽固醇。
就令我哋嘅血管咧比較暢通啲嘅。嗱，呢度咧又有講到啦，奧米加3脂肪酸有另一個好處咧，就係佢可以同一啲慢性炎症有關係啦。佢可以改善一啲慢性炎症嘅。咁點樣透過呢個機制咧？嗱，呢度見到喺右手邊咧，奧米加3脂肪酸咧，頭先講由植物性嘅啦，轉做 ALA 轉成 EPA 啦，又跟住最終咧變成 DHA 嘅。咁喺呢度咧，我哋身體咧會有啲酵素咧會同佢咧，即係有一個化學嘅作用啦，就會產生一啲抗炎嘅因子嘅。咁我另外喺左手邊個圖咧，又會見到咧奧米加6咧脂肪酸咧，佢最終咧會變成一啲發炎嘅因子嘅。咁呢個兩者咧其實都重要嘅。我哋唔可以咧就話我哋食咩食物都係以大量嘅奧米加3脂肪酸為，即係就咁食奧米加3脂肪酸，奧米加6嗰啲就唔食，就冇得咁樣嘅。身體咧就要兩樣都要平衡嘅。咁咧就美國心臟協會咧就有一個指引啦，就話最好咧就係呢兩種嘅脂肪酸，奧米加3同埋奧米加6咧係有達到1:1啊，或者係1:4啊呢個比率裏面嘅。咩叫1:1、1:4咧？就係即係你要相同等量嘅奧米加3同埋相同等量嘅奧米加6啦。又或者咧喺一啲情況咧，如果係身體咧需要去對抗一啲病毒啦，咁奧米加6咧就嗰個時候係需要多啲嘅。因為佢要發炎啊，佢刺激身體發炎咧，去抗病毒啊。咁咧就所以點解有時咧要去到4份咁多咯？咁但係如果長期咧去到一個好高劑量嘅奧米加6咧，就正如我哋頭先講，成日出街食飯啊，用一啲大豆油經過即係精煉過嘅油啦，煮過咧，啲奧米加6太多咧，就會令到個身體咧就會好多慢性炎症喺度。咁我哋睇下啦，就頭先講啦，認識一下奧米加6嘅來源咧，好多時係嚟自頭先講嘅大豆啦，同埋一啲肉啦，甚至乎蛋黃咧，裏面都多喎。咁啊，因為有啲人咧成日話食雞蛋就冇上限啦，咁但係咧蛋黃裏面都有好多奧米加6嘅。再加上咧，你係用咩油去煎佢？如果你係用一啲咧精煉過嘅油去煎佢咧，就會更加多嘅奧米加6食落肚啦。咁如果你一日係中意食2隻蛋至4隻蛋啊，咁你會知道咧，其實呢啲你身體嘅炎症咧就會比較即係會犀利啲啦，同埋咧會最容易係見到咩咧？就係你即係皮膚啊，容易即係好似敏感啊呢啲發炎啊情況啊。咁所以喺我哋日常生活食嘢嘅裏面咧，就係有啲食物咧，我哋要補充奧米加3啦，就係你食多啲深海魚之餘咧，就要補充一啲魚油丸啦。嗱，深海魚我哋可以揀一啲就係話比較高啲嘅奧米加3啦，就好似係三文魚啦。如果我哋喺香港嚟講咧，就可以試下，你買唔到三文魚或者口味唔啱咧，就可以用一啲黃花魚啊。黃花魚嘅奧米加3脂肪酸咧，比三文魚咧可以話咧係高出6至10倍嘅。咁咧當然咧，以你用嘅煮嘅方法咧，都係一個影響啦。最理想咧就係用蒸嘅方法嚟做。咁你吸收奧米加3脂肪酸就會好啲啦。嗱，呢度咧就可以講到奧米加3脂肪酸點解同壽命有關係啦。喺其實呢樣嘢咧就世界各地咧都有好多研究嘅。咁啊美國咧同英國咧就會特別多啲啦。咁我就會抽咗一份咧，就以英國生物庫嘅數據即係俾一個講呢個題目。咁點解咧？就係因為佢做嘅時間咧由2006年做到2018年啊。你做到12年裏面咧，就係揾咗成13萬幾嘅人咧去做呢啲嘅測試啊。咁呢個人咧，呢班人咧係習慣去食魚油丸補充劑嘅。咁發現嘅個結果咧就係呢一班人咧，因為心血管因為所有原因而死亡率咧係會降低咗13%。另外係因為心血管嘅死亡率。心血管疾病嘅死亡率嚟講，嗰個即係死亡啦，個機率咧，亦都降低咗16%。咁啊，心血管嘅發病率都降低7%。咁呢啲咁嘅情況咧，尤其是會係喺高血壓嘅患者啦，嗰個會比較明顯嘅。另一個研究咧就係講做咗5年嘅研究啦，就發現咧原來你增加血液裡面奧米加3脂肪酸咧。可以令到我哋個細胞咧複製嘅時候咧，個染色體啊，即係我哋遺傳物質咧嗰個儲存遺傳物質嘅地方咧，個染色體嘅兩端啊，個叫做端體啦。呢個端體咧就個縮
減個速度咧就會減低嘅。咁呢個好重要喎。原來我哋咧個細胞咧就係你要分裂嘅時候咧，你要複製啊嘛。咩叫複製咧？即係最好就係100% 複製到啦。但係我哋細胞就冇可能係咁樣嘅，即係你可能會複製到99點幾咁樣啦。咁但係如果你當個端體咧，原來發現咧短咗嘅時候咧，有部分少少嘅遺傳物質複製唔到嘅，個細胞嘅凋亡率會快啲嘅。咁亦都解釋得到咧，點解你減慢咗呢個端體嘅縮短嘅速度咧，會令到咧我哋個壽命可以長啲啦。嗱，呢個咧就係有另一份研究咧就講咧，奧米加3脂肪酸喺血液裏面咧個指數啊，如果大過8%啊，我哋平均嘅壽命咧，平均個壽命指數咧，做咗5年咧，嗰個會即係延長咗5年嘅。咁咧就另外咧就，如果吸煙嘅人士咧，佢個壽命率咧亦都係縮短4年嘅。咁呢個咧就發現比較唔同國家嘅人啦，就發現咧，美國啊、歐盟地方咧嗰啲人咧嗰個預期嘅壽命咧就即係比較低啲嘅，嗰個會短啲嘅。咁咧因為佢哋嘅奧米加3嘅指數咧係比較偏低啊，因為可能同日常咧食嗰啲快餐有關係啦。咁啊去到4% 左右嘅啫。但係咧日本人咧就因為佢哋以呢個食魚啊，呢個最中意食魚嘅民族啦，食深海嘅魚啦，就發現咧佢哋嘅血液裏面咧，佢高達個奧米加3指數去到8% 以上嘅。咁咧所以點解日本人咧就比較長壽一啲嘅？好啦，咁我哋又睇翻咧日常生活，我哋點解會缺乏奧米加3脂肪酸啦？咁我哋睇翻我哋呢啲相啦，喺右手邊我哋係咪好熟口面？我哋平時食嗰啲嘢咧，嗱，譬如好似係燒味飯啦，我哋去飲茶啦，食以呢啲肉類為主嘅啦，咁啊快餐裏面有漢堡包啊，煎炸嘅嘢為主啦，咁啊碟頭飯咧有好多啲汁啊，好多啲係用啲油啊炒過啊，咁啲係精煉過嘅油啊。咁你食咗落肚都唔知嘅，咁呢啲就可以解釋得到咧，你會食咗好多奧米加6，而你咧就你見到咧呢啲食物咧係帶嚟好少奧米加3嘅。咁啊相反我哋睇翻咧喺左邊咧，你睇咗圖裏面咧有啲咩食物喺度咧？嗱，你見到有三文魚啦，有蝦啦，有啲深綠色嘅蔬菜啊，好似西蘭花啊，咁呢啲食物咧就係比較高啲奧米加3脂肪酸嘅。再加上咧，你又會即係食翻啲魚油啊嘅補充品啦，咁呢方面咧就可以增加翻我哋奧米加3脂肪酸啦。咁如果日常生活我哋係喺右手邊成日食開嗰啲咁嘅食品嘅情況下，就要靠我哋平時咧要點樣做翻個平衡啦，食翻多啲深海魚之餘咧，就會補充奧米加3脂肪酸嘅補充劑啦。嗱，呢度咧就去講下咧點樣先要補夠叫攝取足夠嘅奧米加3脂肪酸咧？你話我有食喎，咁但係你食咗係咪叫代表足夠咧？咁呢個咧就有一個研究咧，就係話咧，係同時去食魚同埋咧去用奧米加3脂肪酸，即係魚油丸啦，呢啲補充品啦，用同唔用啦，會達到幾多嘅奧米加3嘅指數喺裏面嘅。咁呢度就有發現咧，就係原來一個星期咧要食3次啊！食3次嘅深海魚啊，咁我呢度就冇提到嘅嗰個份量要幾多，我諗係大概咧100克啦，一個手掌心咁大啦，再加上咧要補充一啲咧奧米加3脂肪酸嘅補充劑，好似魚油丸啊呢啲咧，咁先至會達到咧去到8%，即係比較理想嘅奧米加3指數嘅。嗱，呢度咧就可以講咧，我哋平時如果想買一啲奧米加3補充劑咧，點樣去睇一啲標籤咧？點樣理解咧？同埋咩人咩時候去揀點樣嘅即係補充劑比較適合咧？嗱，我喺左手邊嚟先講啦。你見到咧就係奧米加3脂肪酸，佢裡面咧有講到係775 mg 嘅，咁有個比率喎，就係 EPA 同 DHA 嘅比率喎，你會見到咧。佢係 EPA 400DHA 咧就250，即係以 EPA 比較多啲嘅。咁呢類型嘅咧就係因為 EPA 對我哋咧嗰個
通血管啊、改善血管毛病啲問題咧係比較好啲嘅。咁所以呢類型咧就係會適合咧俾中年嘅人士啦、中老年嘅人士啦，去做一啲預防心血管嘅毛病嘅，例如預防三高啦嗰啲咧，咁啊可以選擇咧以 EPA 嘅比率咧比較高啲為主嘅。咁喺右手邊咧就喺度講啦，其實咧就有啲嘅奧美加3補充劑嘅補充品咧，佢會以 DHA 咧嘅份量比較多啲嘅。咁呢個圖咧可以見到啦，佢係一個海藻油啦。咁佢個奧米加3脂肪酸嘅比率就係 DHA 對 EPA 咧係2份 DHA 比1份 EPA。咁咧佢喺2粒丸裏面有250 mg 啦。咁但係佢以 DHA 為主嘅。咁呢類型嘅嘢咧就係適合邊類人咧？就係話譬如小朋友佢腦部要即係成長啦，要發達啦。啲老人家佢嗰個認知啦、腦部啦比較退化快啦，就當然要補充多啲嘅 DHA 啦。另外咧就係喺眼部咧有啲毛病嗰啲人咧，即係佢容易退化，有啲即係睇嘢比較蒙啊、眼乾啊、有其他問題嗰啲咧，就係要以補充 DHA 為主嘅。咁再加上呢度睇到咧一個叫海藻油啦，就係話素食者裏面咧都可以，即係素食者都可以補充啊。唔係頭先講啊嘛，咁我食魚喎，我唔食魚咁點啊？就係咁，我係就喺海藻油裏面咧就可以補充得到咯。咁呢度咧又講喎，我哋魚油咧其實都有3種喺市面上可以買到3種唔同形態嘅。你要留意下個樽咧上邊咧有冇寫到呢啲字眼啊？譬如 TG 啦、EE 啦，同埋呢個咧 RTG 呢啲類型嘅。咁點樣去睇佢嘅咧？咁呢個圖咧有個簡單嘅分析啦，就係話俾你聽咧，TG 型嘅屬於天然嘅形態嘅。咁咧佢嘅形態咧以三酸甘油酯嘅形態為主啦。咁EE 同埋 RTG 係咩嚟嘅咧 ？EE 咧係經過咧用天然嘅魚油咧，將佢再脂化，先係咧將佢用一啲化學嘅物質啦，或者係一啲技術啦，將佢拆散咗甘油同埋脂肪酸，然後重組佢，將嗰個DHA 啊、EPA 啊嗰啲濃度咧增加，即係重新結合翻。咁呢個做咗一次之後咧，呢個形態咧我哋叫做 EE 啊。咁呢個 EE 咧叫做加工脂化咗啦，咁佢就話加工咧就好明顯個程度係比較高啦。跟住咧就奧米加3嘅濃度係高咗嘅，咁但係啦，經過呢個情況下咧，人體吸收嘅機率咧就係低啲嘅，係比天然嘅低啲嘅。咁呢個咧就後尾再講啦。其實有 EE 型咧有其他唔好處嘅。咁我再講 RTG 型係咩嚟啦 ？RTG 型咧我哋叫做咧再脂化之餘再做多次脂化。即係你第一次咧，可能濃度唔夠，我再做一啲高濃度啲嘅，即係話咧，我一條甘油啦，可以拖咧3條咧都係屬於 DHA 或者 EPA 嘅，咁咪即係可以濃度去到90幾個%嘅奧米加3脂肪酸咯。咁呢個好處咧就係話咧，經過2次脂化，就會做到一個好高濃度嘅奧米加3脂肪酸，吸收率亦都係高嘅。咁但係咧呢個唔好處咧就係因為嗰個加工個成本啊，你做咗2次啊嘛，個加工成本就比較高咯。咁如果相對嚟講咧，我哋去點樣揀咧？就係話天然嘅，雖然佢話個濃度比較低啲，但係佢吸收率係好嘅。咁即係話咧，如果你相比底下，你要買1粒 RTG 型咧係好貴嘅話咧，咁我成日食2粒嘅 TG， 我又可以補充佢個濃度啦。個吸收率亦都係好嘅，咁可以去咁樣選擇咯。咁EE 型咧就盡量唔好去揀啦，因為佢經過啲即係好多時係化學物質啦，佢抽取嘅時間即係排走翻啲化學物咧嗰個程度咧，亦都係唔知嘅。咁可能會停留喺我哋身體裏面啦。另一樣嘢咧，有一個研究咧係講到咧，EE 型咧對我哋一啲血管啊產生一啲硬塊咧係有一個關聯喺度嘅。咁呢個咧就唔詳細再講啦。咁但係而家咧就可以俾大家知道一下咧，有最新嘅技術咧，唔係話再脂化就一定係化學物質做出嚟嘅。咁我喺左手邊咧可以睇到咧，德國啊有一個最新嘅技術咧，係講呢個臨界體，即係一個咧叫做超臨界嘅技術嘅抽取，叫做SFE。咁呢個係咩咧？你用高濃度嘅二氧化碳啊，去將佢用一個壓力咧。
將啲魚油啊嘅奧米加3嘅成分咧逼出嚟啊，咁咧就可以提純啦。另一個技術咧就叫做咧超臨界嘅流體啦，經過一個叫做咧分層嘅分析咧，將一啲雜質唔同嗰個分子比率咧，將奧米加3嘅脂肪咧就抽出嚟。咁呢個情況咧係冇用到化學物質嘅喎。咁所以咧就通過呢個技術咧，我哋可以認知一下咧，點解有啲會好貴嘅 RTG 型嘅，即係點解佢貴又好咧？就係因為經過咗佢一啲新嘅技術去改良咗啊。咁可以去比較一啲呢個情況咯，先可以去選擇啦。嗱，呢度另一種嘅奧米加3脂肪酸嘅吸收嘅方法，佢咧就經過一個叫做脂質體嘅技術啊。咁脂質體係咩嚟㗎？我哋咩叫脂質體先？就係佢係本身係嚟自一啲藥物嘅技術咧，去發現咧原來咁樣可以提升我哋呢個吸收率嘅。咁啊有咩好處咧？就係第一，將一啲水溶性嘅嘢，即係我哋比較容易啲流失嘅啦，佢就俾我哋身體提升嗰個吸收率高好多嘅。第二咧就係就算你係油溶性都好啦，你都會經過我哋嘅消化系統噶嘛，咁有可能有嘅消化嘅液啦、消化酵素啦，咁將佢分解或者影響佢個即係吸收率嘅。咁再呢個脂質體咧就係經過一個咧雙層高濃度嘅磷脂技術咧，就將嗰個營養素啊個分子啊包咗喺個核心裏面。咁有咩好處啊？就係咁我食咗落去咧，就可以唔受我哋嘅胃酸啦同埋消化液嘅影響咧，就將呢個脂質體嘅磷脂直接帶到我哋喺我哋嘅小腸裏面個將個營養帶入我哋嘅小腸裏面，直接入血啊。咁我哋喺左手邊嗰度就睇到啦，嗱個分子咧接觸到嗰個細胞膜嘅時候咧，因為我哋細胞膜嘅表面咧都係磷脂嚟嘅，咁咪磷脂對磷脂咪相容咯，咁就可以個好處咧就係呢個脂質體嘅磷脂成為咗我哋細胞膜嘅營養嘅一部分，亦都可以將個核心嘅營養帶咗入去我哋嘅小腸裏面，直接入血。咁變咗就相對一個冇脂質體嘅嚟比較咧，就有研究就講到可以最高去到20倍咁高嘅吸收率嘅。咁呢個咧就係介紹一下啦，就呢個就係嗰啲素食者可以用嘅奧米加3脂肪酸咯，而經過脂質體嘅技術幫助你可以吸收好啲嘅奧米加3啦。呢度有另一個咧技術咧，就係話其實就唔係咩技術嚟嘅，係一個天然嘅南極磷蝦油啊。咁佢有咩好處咧？磷蝦油咧其實就係佢裡面有兩種最主要嘅營養素啊，一種咧就係叫做海洋磷脂型嘅奧米加3，另一種咧就係蝦青素。咁有咩好啊？海洋磷脂型咧，佢個好處就好似呢個圖咁樣啦。佢因為比較短啦，個分子比較細啦，佢經過磷脂咧。會因為磷脂啊，頭先佢講啦，我哋嘅小腸裏面個細胞膜咧表面都係磷脂啊嘛，咁咧就會個吸收率就好高嘅，直接可以帶入去嘅，咁即係去拖住嗰個奧米加3就帶入咗我哋個細胞入咗去血裏面啦。咁呢個就係吸收率高嘅好處啦。另一個咧就係佢有蝦青素，咁蝦青素咧就係我哋見到咧好似呢粒咁嘅膠囊裏面咧，裏面包含咗呢兩種營養嘅。嗰個蝦青素咧就唔係同呢個個分子結合嘅，佢係游走喺出邊嘅。咁咩叫游走喺出邊咧？佢個結構咧係可以係水溶性同埋即係佢親水性同埋親油性，有兩種特性喺度。咁變咗佢可以喺細胞嘅內外游走啊。咁有咩好處啊？原來咧佢就個抗氧化嘅嗰個功效咧就好高嘅。咁啊變咗保護咗我哋嘅細胞咧，唔會受一啲氧游離基嘅破壞咯。咁變咗就話一粒丸裏面，我哋有奧米加3脂肪酸啦，亦都有蝦青素去保護我哋。咁啊做到咩？有好多好嘅功效喺裏面嘅。頭先講嘅心血管嘅功效啦，再加埋一啲高抗氧化嘅情況，可以保護到我哋嘅，譬如話減低嘅炎症啦，保護我哋改善關節炎啦。咁啊，同埋有啲研究咧又講咧，可以將我哋嘅皮膚嘅吸收率咧，嗰個補水嘅情況咧，係比普通情況保護我哋嘅水分流失咧減少3倍嘅。咁咧要總結一下啦，奧米加3脂肪酸咧有啲咩功效啦？第一，佢有可以提升我哋嘅抗炎因子，去減少我哋身體嘅慢性炎症啦。佢有抗氧化嘅功能啦。最主要咧就係對我哋心血管嘅血壓啦，可以降3酸甘油酯啦，穩定心率啦。
可以令到我哋嘅動脈擴張啦，令到個心率咧即係保持得好啲啦，就減少一個血栓嘅形成啊，一個血栓嘅形成啊。咁咧就另外咧就頭先提到咧，佢可以將我哋嗰個細胞裡面啊嗰個染色體個端體咧可以減少啊，即係嗰個減慢速度降低啊，即係損耗率降低啊，咁啊可以令到我哋咧個壽命可以長啲咯。嗱，呢度提到奧米加3指數啦，咁啊認識一下啦。喺我哋嘅紅血球嘅表面咧，其實咧就有好多唔同嘅脂肪酸嘅，包括奧米加3啦、奧米加6啦，有反式脂肪啦，有單一不飽和脂肪啦，有飽和脂肪喺度嘅。咁個比率有幾多就睇下平時我哋食嘅嘢有啲乜嘢成分喺裏面咯。咁呢度咧有條數可以計嘅喎，我哋整體嘅脂肪，譬如有假設個單位有64個啦。咁如果奧米加3裏面係佔3個嘅咧，即係話3除64咧就係 4.6% 啦。咁你就係呢條數係咁嘅計嘅。咁美國心臟協會咧就講咧，即係最理想咧可以咧就會要做到咧有8% 奧米加3嘅指數啊。呢度提到奧米加3指數咧，即係點解要測佢？點解要測佢咧？即係我哋想睇下。我哋認知咗呢個奧米加3對我哋個冠心病咧，其實有一個風險咧，可以降低90%嘅。另外咧就係引發我哋心臟嘅一啲突發性嘅心臟病嘅比率咧，亦都降低90%嘅喎。另外咧就可以令到我哋胰島素個敏感度咧降低咧，就係個機率就喺度降低啦，即係二型糖尿病嘅機率可以降低啦。咁啊頭先就知道個重要性啦，又知道要即係要達到幾多嘅奧米加3指數先至為之好咧？咁有咩方法去測試咧？其實咧坊間咧就如果你揾一啲你去化驗所去做咧，都未必做到嘅，因為呢個咧就係外國咧就有一個專利啊，係一個咧就係篩查嘅工具，叫奧米加3指數嘅測試工具啊。咁我呢個好簡單嘅啫，其實佢一盒咁嘅工具嘅嘢咧，裡面包咗咩咧？就係叫你填翻個人嘅資料啦，上網咧登記翻你呢盒嘢嗰個編號啊。咁跟住咧，你個手指嗰度咧就係即係要抽血啦，就係滴一滴，即係篤一篤手指嘅啫，吉一吉佢就滴落一個咧有一張紙咧俾佢滴落去嘅，就收集你呢個樣本嘅，即係血液嘅樣本啊。咁呢個工具裡面已經包含咗咧，佢你用之前咧就可以用一個咧酒精咧清潔咗個部位啦，即係將會抽血嗰個部位啦。跟住你抽完血啦，佢有埋一個即係個膠布幫你去包紮翻嗰個部位嘅。咁你呢份嘢咧就可以即刻抽完之後咧就係入到一個咧已經付咗款嘅信封啦，就可以幫你咧去寄去外國嗰個化驗所。咁個化驗所喺澳洲嘅。咁咧就2個星期之後咧就可以透過網上邊咧查翻呢個編號咧同埋個人資料咧，就可以知道你個測試出嚟嘅結果去到幾多啦。咁呢個篩查咧，我哋叫做篩查工具啦。咩叫篩查咧？就係隔一段時間，我哋去檢測一下自己個指數有咩變化。咁點解咁重要咧？就係因為我哋唔知道，冇一個標準知道佢自己去到幾多嘅。你話食咗魚、食咗啲保健品，我哋感覺唔到喎。咁我點知奧米加3嘅指數有冇進步咧？係嘛？呢個篩查就話俾你聽，你進步咗達到標，而 keep 得好嘅話，你嘅生活習慣啦，你平時食嘅嘢啦，你嘅補充劑嘅份量啦，你都係做得好嘅咯。咁即係一個好明顯嘅一個指標，話俾你聽咧。如果當你未做好嘅個指數，就可以話俾你聽你未做好啦。咁你 keep 住咧就係每3個月，即係如果你初頭咧係有啲心血管嘅問題咧，就最好就3個月做一次。咁點解3個月咧？就係話你因為我哋紅血球啊。有一個代謝率咧，就係每3個月度咧，就係換一次新血嘅。咁所以咧，再換一次新血嘅時候，你哋睇下係咪都去達到標咯。咁如果已經做得比較好啦，咁你就唔使太擔心咧，就可以長啲時間先至做呢個測試啦，半年啦或者係1年啦，咁樣先至做咯。咁今日咁分享就係咁多啦，多謝晒。